留言究竟真定假？蔡醫生話你先知。Hello，大家好今次咧又回答一個問題，就係種牙會唔會損傷咗你嘅骨頭？呢個問題咧就係點講好咧？假使你個釘種唔好，個骨頭當然係有損傷啦。假使你釘係種得好，個釘佔咗呢個空間位，等於係你本身自己骨頭嘅嗰個空間位咧係俾嗰個釘沾實咗嘅話咧，咁你咪就係嗰個地方係，而且釘同個骨頭咧係結合一齊嘅。其實我好多過嚟揾翻蔡醫生、蔡院長種牙嘅朋友，我都會同你解釋下係種牙係咩回事，原理係乜嘢。通常個釘咧係表面係喺個純體嘅植體，從純體嘅體柱表面係處理過之後咧，噴一隻藥物。噴一隻即係骨頭基本上成分，佢會令到骨細胞生喺釘入邊去。咁通過3個月嘅時間，釘同骨頭咧就係完全結合埋一齊，骨細胞都融喺個釘入邊去。咁話釘變成你身體一部分。呢個時候個釘係好穩固嘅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個骨頭咧反而會變結實咗。變咗乜嘢？我哋人類一個好細嘅進步咧，我哋金剛狼我哋見過啦，係咪？人哋可以自由伸縮，我哋咧就只可以固定喺度。其實呢個時候呢個牙肉嘴入邊嗰個地方真係好似金剛狼咁啊，好堅固嘅。所以咧，你話係咪損傷咗你牙齒先？係咪話損傷你骨頭先？